香港咧有陣時候咧係會掛起一啲嘅黑色暴雨警告啦，或者咧係8號風球嘅喎。咁唔知咧突然其來嘅呢啲假期，你係咪會有一個驚喜？咁喺呢啲時候，你又會做啲乜嘢咧？又或者星期六、星期日暑假嘅時候，你又會唔會淨係上網睇片打機？聖經上邊咁講嘅，要愛惜光陰，因為現今的世代邪惡，即係提醒我哋咧要好好善用我哋嘅時間喎。當然就係唔好淨係打機，唔好淨係咧係睇片上網啦，做啲有意義嘅事情。跟住落嚟咧，建議大家咧有14項嘅健康嘅活動喎，都可以喺屋企做嘅。第一咧，咁就睇啲嘅好書啦，咁呢啲書可以喺圖書館借啦，又甚至乎咧，我哋嘅教科書都得㗎噃。有啲同學咧中意數學嘅，有啲我見到有啲同學咧係預先做啲數學，又或者咧佢哋會攞啲中文書、英文書出嚟朗讀，咁其實都係好好㗎噃。又或者咧係玩一啲嘅益智嘅玩具，譬如拼圖砌積木咁其實都係好好玩嘅。又或者咧係你屋企有嘅玩具啦，咁都可以攞出嚟玩，就唔係淨係咧上網打機啦。咁又或者咧，我哋整理下咧，我哋咧嗰啲玩具咧都係好好㗎喎。我哋睇下右邊嗰個圖，嗰個小朋友咧將佢好多個車咧擺得好整齊，一睇咧就知道，哇係咁好玩嘅，原來擺得好咧，個心裏邊咧會咧係好舒暢㗎噃。中間個妹妹亦都係一樣啦，將自己嘅嘢執好咧，亦都係咧係令到自己咧好容易攞到自己嘅嘢啦，咁都係會好舒服㗎。咁我哋亦都可以咧，係做下家務，幫手摺下衫啦。有陣時候咧，可能我哋諗摺衫可能好辛苦㗎，其實都唔係㗎。有陣時候咧，摺衫都可以舒緩我哋嘅心情嘅。咁我哋亦都可以攞張紙出嚟畫下畫啦，油下顏色，又或者咧摺紙做下手工做下咧用紙黏土或者泥膠做下一啲嘅公仔喎。咁其實咧都係可以訓練到我哋創意㗎。我哋都可以咧，係聽下音樂，聽下收音機。咁收音機咧好多嘅節目咧都係好有益處嘅，等我哋學到好多嘢。咁而聽音樂咧，亦都可以舒緩我哋嘅心情喎。又或者咧，一家人一齊玩啲桌遊嘅棋，無論咧我哋贏咗，梗係開心啦。有陣時輸咗都唔緊要，咁哈哈哈咁樣咧，咁有陣時候就知道，有陣時係會輸㗎，咁其實都係好好㗎喎。咁或者咧，我哋係唱下歌啦，或者咧係學下樂器啦，咁呢啲咧都係好好嘅。咁喺屋企咧，我哋都可以做一啲簡單咧嘅拉筋嘅活動啦。咁咧呢啲拉筋活動咧，咁我哋可以諗下，平時我哋上體育堂咧，老師咧帶我哋做熱身運動嗰啲拉筋活動啦。咁有陣時候我哋讀書讀得耐，咁咧可能精神好攰啦，咁做下運動咧都可以舒緩下我哋自己㗎。咁又或者咧，我哋可以咧係將我哋嘅心情寫低喺日記裏邊啦。呢啲心情可能係開心，可能有陣時係好緊張嘅，可能有陣時係好驚，可能咧係有陣時候咧好擔心。呢啲心情寫低，咁等我哋咧明白自己而家嘅境況喎。咁亦都可以咧將一啲感恩嘅事情寫低睇下天父原來咧賜咗好多恩典俾我哋嘅。咁有陣時候咧，發下呆都好㗎噃。咁譬如咧，我哋咧望下咧窗外嘅景色，咁能夠咧係令到我哋咧去舒緩一下㗎。咁咧就望下啲樹木啦，又或者咧係望下出邊咧啲人車等等都係好好嘅。咁又或者咧係同家長一齊咧係做食物喎，咁亦都可以咧係舒緩到我哋嘅心情㗎。其實咧，生命即係咧，係好好善用我哋嘅時間。其實我哋每個人都係管理好自己時間嘅管家嚟㗎。聖經上面咁講，所以你們要謹慎行事，不要像愚昧人，當像智慧人。咁希望我哋每個同學都係咧係好小心、好善用我哋嘅時間，都能夠咧做一個智慧人。